米糊嘅質地。今日係我第一次食米糊啊！唔好望鏡頭先，唔好望鏡頭。我哋假設個鏡頭唔喺度。媽咪使唔使好似老人家咁亂一下先？即係咩啊？意思啊？你而家係？爹哋，你啲嘢食喺呢度啊，呢度啊！點解唔係奶奶嚟嘅？咁奇怪嘅個感覺，同我平時食開嘅有啲唔一樣喎。等我試真啲先。咦？爹哋媽咪係咪讚緊我？咁等我努力再食多啖先。嗒真下，好似都係奶奶好食啲。探索緊個質感。我哋就唔太確定佢究竟係中意食定唔中意，因為其實佢望到我哋嘅時候咧，只要我哋對佢有反應咧，佢都會笑嘅。目前都未攞出。但係比較令我覺得神奇嘅地方係佢有嘗試咀嚼。以前幾時食啊？我覺得。係啊，吞咗。試下先。啱啱諗緊嘅畫面就係佢會一直停喺個口腔度，然而嘟嘟咧係已經吞咗第二啖。佢有中國圖示噶，家姐嗰陣時係6個月先開始噶。呢一個情景就係主動同被動嘅分別。係咪有啲眼瞓？可能有啲攰，主要令我哋比較擔心係因為佢仲未坐得穩。如果坐得穩，我就唔使擔心佢究竟攰唔攰呢個問題。不過依家都係試下嘅，俾佢探索階段。試下奶以外嘅食物，奶以外嘅質感。你都係中意食嘢。見到我哋食嘢食得咁香嚟嘅。好唔好味㗎？得唔得㗎？你食咁多怕唔怕㗎，弟弟？咁你繼續中前係想食咋？攰就挨落去爹哋嘅手度，知唔知啊？係啦，挨落嚟。冇啊，哥冇嘢望㗎，乜都冇，都黑色㗎。照鏡啊！今日試咗咁多先好嘛？我驚佢食太多。由於我哋都擔心佢隻追受唔到咁耐啦，我哋都唔想佢坐咁耐。咁啊，今日就到此為止啦，好唔好啊，嘟嘟？第一日食好叻㗎啦！好叻仔啊你！哎呦！而且一睇就知嘟嘟係斯文人嚟嘅，食得比較乾淨。係咁，托賴佢都係個斯文人，爹哋唔使執太耐。